係嘛？雙搖臂扮一字彈。好過癮！佢特登模擬出嚟嘅。一陣間我哋上大帽山嘅時候咧，要小心啲啊！尤其是大家都擔心你手車得唔得㗎嘛。好犀利，好似快樂啊！真係。所以呢個設計師咧，我只可以咁講咧，就係佢可能真係好中意睇頭文字 D 嘅。上次我哋試完呢部 BRZ 之後咧，收到最多嘅問題咧係兩條。第一就係 BRZ 同 GL86究竟有咩唔同咧？第二條問題就係好多人都問點解試手波車永遠冇話扶粉㗎？係咪手車太屎咧？龍 Sir， 第二個問題我答咗你先啦，應該唔係啩？我相信唔係啩，慢啲啫。第一個問題我哋今日就可以解答到啦，因為86同埋 BRZ 喺晒度啦。我哋剛才咧試咗第一樣嘢啦，就喺汀九附近呢度試下啲高速少少嘅，啲路靚少少嘅。我講先啦，不如兩架車嘅分別。最明顯嘅咧，因為呢架係 RC 版 ，Highlink 就係比較低 grade 啲嘅，呢架就高級少少。嗰個俾到我嘅感覺咧就係，Highlink 就喐動多啲啦，冇咁 stable 啦，即係呢個係最明顯嘅感覺。咁反而你話真係懸掛上嘅分別咧，龍 Sir 你講啦，我就唔係好感覺到啲咩。我就 feel 到喎，點解咧？因為我特登揾啲坑渠蓋嚟碌過去嘅。我專登避喎坑渠蓋。一碌過啲坑渠蓋咧，我就感覺到個分別啦。BRZ 咧係4平8穩嘅，但係 GL86咧好有趣嘅，佢明顯地係模仿第一代86嗰個動態嘅。係嚇，你覺得個車尾嗱呢啲都係雙搖臂懸掛、獨立懸掛嚟㗎啦。但係覺得後邊嗰個重量彈跳嘅感覺咧，好似初代86嘅喎。唔係嘛？雙搖臂扮一字彈。好過癮！佢特登模擬出嚟嘅，當然係用咗好多辦法啦，但係幾好玩嘅。咁但係阿馮，我同意你嘅講法啊。呢條胎咧，嗰個性能可能係預咗你買嚟換嘅。似乎都係啦。所以我哋頭先喺啲迴旋處裏邊稍稍俾下油咧，個車尾咧就已經唔係幾安定啊。呢套係 Yokohama 嘅 E70啊，嗰啲靜音啊慳油胎嚟嘅。我以前個大博龍用過一次。係咩？係啊。得唔得？好靜。好靜，就係呢唯一一樣嘢。好靜。係啊。所以呢個86用咁樣嘅胎，同埋個車尾咁活躍咧，一陣間我哋上大帽山嘅時候咧，要小心啲啊！尤其是大家都擔心你手車得唔得㗎嘛。到時我會小心啲㗎啦，但係真係嘅，好明顯，就算你喺呢啲 highway 試咧，呢架 stable 啲嘅，呢架係盞鬼啲嘅，要小心少少啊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又上大山，不過上之前買個廣告先啦。記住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啊，撳個鈴鈴，仲有 IG、Facebook 全部都 follow 啦。龍 Sir，話咁快我哋就嚟到大帽山啦。係啊，俾個機會你平反翻人哋話你手車唔掂啊嘛。成日話我唔揸棍波車啊？講真啦，其實我哋兩條老嘢，我同一品成日霸住嚟揸。你哋霸住嚟揸，即係職場欺凌啦，係嘛？咁下次我自己舉手啦。好啊，好啊。咁我哋今次解開咗第一個疑問啦。第二個疑問就係嚟到大帽山，兩架車有啲咩分別啦？因為兩架車係咁換嚟揸啦，我有少少唔知自己揸緊邊架車。佢入邊啲 trim 又一樣啦，係有分別嘅，因為呢架 RC 版冇嗰啲 game 皮啊嗰樣嘢。咁但係我揸緊車好 focus 嘅時候，就唔會理嗰啲嘢㗎啦，係睇個錶睇個軚盤嘅啫。我就覺得啲聲有少少唔同，但係好奇怪，我哋頭先做個實驗落車聽係一樣喎。係咯。但係你有冇留意坐咗入嚟咧？喺個車廂裏邊啲聲好似有少少唔同。好似喺裡面聽係唔同喎。係啊。點解會咁？只可能同啲隔音物料有關係啦。不過嗰部好似係 stable 啲。係啊，呢個 Highlink 影響好大。我覺得係懸掛影響多啲，佢特登 set 到咁樣嘅，因為老實講買得呢啲車都係貪玩嘅啫。係。咁既然你咁中意玩啊，咁啊極端啲俾你玩到夠咯。我諗廠方嘅心態都係咁樣嘅，有啲車輛唔多嘅，咁所以一定係盡量滿足呢一紮貪玩嘅人，佢想點玩法。呢個86啊嘛，
咪變翻一架當年嘅86咁俾你。即係有啲土屋味係嘛？即係近年土屋變咗好似86代言人㗎啦嘛。好犀利，好似86啊！真係個車尾搬動個幅度啊，跳動個硬度真係好似嗰啲舊86啊！咁你中意邊款多啲咧？你中意邊個 approach？我覺得咁，如果係買一架車，你真係日日揸翻工嘅，兼顧埋實用性嘅舒適性，仲要車下乘客嘅咧，可能 BRZ 會比較個通用性好啲啊，合理啲。係啊，佢各方面咧都平衡得幾好嘅。但係如果我買架車喺車房度，星期日揸出嚟玩下嘅話，咁嗱呢個又開心啲喎，好似。喂，龍 Sir， 假若你係呢個 RC 版嘅車主，呢套鐵鈴你會唔會抌啊？唔會，即係有地方嘅話，一定收埋佢嘅。你中意我聽講？係啊，我有啲朋友玩86咧，真係幾套鈴嘅。幾套鈴啊？係啊，即係可以當鞋咁換喎。佢咪揸住本86天書，常用嗰幾套鈴咧，佢儲齊嘅。咁啊，係咯，學你話齋，好似着衫着鞋咁樣咯，唔同場合換唔同嘅拎出街啦。唔同場合就襯唔同嘅鞋，但係都幾威水啊！哦，幾好喎！好得意啊！兩架車，如果你俾一條好平滑嘅路，兩架真係分唔到嘅喎。但係如果條路咧有凹凸、有起伏啊，又或者係有彎轉咧，個情況就唔同啦。就出嚟啦。係啊，86嘅性格咧係好鮮明嘅。就擺到明想營造翻以前86嘅感覺咯。我都覺得係動作多啲嘅，要多少少車尾嘅走動嘅。個車尾咧感覺上好似好重㗎嘛。係啊，特登整到咁樣啊，好似沉落去咁啊！係啊，點解大家都係咁樣嘅雙搖臂可以做到咁嘅感覺咧？呢個都有趣喎。點解咧？我哋陣間升起個車底睇睇，究竟點解？解謎。GR86同 BRZ 最大嘅機械分別喺懸掛 setup 度，其實只要上網 Google 一下都可以揾到佢哋嘅分別嘅。首先 GR86 嘅前彈弓 spring rate 低咗7%，但係尾彈弓咧又高翻11%喎。佢嘅前 anti-roll bar 係實心嘅，而 BRZ 就用咗空心設計，直徑亦都比 GR86 多0.3mm。至於 steering knuckle 即係佢嘅羊角咧 ，GR86 係用鋼做嘅 ，BRZ 就用鑄鋁。所以佢嘅 unspun rate 係比較低，好處係車頭嘅起伏擺動反應會輕鬆啲，車入邊嘅人亦都會覺得舒服啲啦。嗱，去到車尾嘅 anti-roll bar 咧，兩部車嘅 approach 都幾唔同噶。豐田係掹上個副車架度，而 Subaru 就直接連接落個 body。呢一點已經可以令到佢哋嘅車尾動作有唔同嘅 character 啦。嗱，升起部車望完一輪之後，龍 Sir 仲有啲發現添。哇！開心大發現啊，龍 Sir。冇錯。俾你發現到啦。莫名其妙啊！明明係一個雙搖臂嘅後懸掛，點解揸起上嚟咧咁似第一代嗰個硬軸式嘅 AE86咧？咁我研究咗好耐，結果俾我發現咗，原來真係有幾個地方係好唔同嘅。最大嘅唔同咧就係佢嗰個副車架咧係一嚿好巨型嘅副車架，佢當然要連住個尾牙啦，連住嗰啲後懸掛啦。呢個咁重嘅副車架咧，佢用幾嚿好巨型嘅軟杯絲擸住喺車度。咁所以咧，佢就有一種類似非獨立懸掛嗰個硬軸咁樣嘅 unspun rate，影響住架車搖搖鴨咁樣啊！即係呢種杯士有個 flexibility，就令到成個副車架可以有啲喐動嘅空間。係啊，除咗咁之外咧，佢仲喺個下搖臂去個轆嗰個杯士裏邊咧，都係用咗膠嘅。咁呢個 BRZ 咧就已經係用咗一個比較精準啲嘅鋼杯士啊嘛。咁於是乎咪進一步令到個車喐得得意啲咯。即係對鞋咧就厚嘅，同埋係膠嘅，咁咪可以壓下壓下咯。係啦 ，That's why 我哋喺山上面發覺個車尾動態係有分別嘅。係啊，所以呢個設計師咧，我只可以咁講咧，就係佢可能真係好中意睇頭文字 D， 童心未泯整嚿咁嘅嘢出嚟。可能豐田章男叫佢咁搞嘅。嗱，今次我哋破解咗呢個謎團啦，即起架車就揾到答案啦。係啊，如果你哋有冇啲咩疑難雜症，或者有啲謎團想我哋解決，又係可以用呢啲方法嘅話咧，就留言話俾我哋聽啦。嗱，今日我哋好開心啦，能夠嚟到卡升起架車，解開疑團。咁如果觀眾中意我哋呢種做法嘅話咧，歡迎留言啦。如果大家熱烈嘅話咧，我哋多啲嚟打攪噶啦。打攪卡呢個場地，同埋要多謝呢架 GR86嘅車主啊 Ryan 借咗部車俾我哋玩成日。麻煩晒你，多謝。